喺山裏、喺海裏、喺雲裏、喺霧裏，你哋估下我在哪裏 ？Hello， 歡迎嚟到晴天地產頻道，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Mia。Mia 咧今日受邀嚟到咗惠州巽寮灣啦。要帶大家睇一個深受香港人同埋深圳人青睞嘅項目啦，就係星河山海半島啊！睇過呢一度嘅項目咧，就知點解會深受香港人同埋深圳人嘅青睞啦。呢一度冇車水馬龍，有嘅就係山與海為伴。住喺呢一度，每日都可以聽到鳥語花香，空氣清新，感受大自然嘅氣息啊！咁樣嘅 feel 係咪你夢想中嘅生活呢？呢一個項目咧主打別墅同埋高層。嗱，Mia 咧就收到內部嘅勁爆料到啦，高層嘅首期咧係可以做到1到2萬蚊嘅，均價咧係6500到7500之間嘅。別墅嘅亦都有2套特價單位啊，超級之筍啊！總價咧只需160個就可以攞低噶啦。重點係精裝現樓交付啊，係咪針喐喐啦？OK， 咁事不宜遲啦，今日就跟住 Mia 一齊去感受下山與海嘅魅力所在啦。項目嘅商業生活咧，亦都好方便㗎。項目入邊有3000平嘅商業街，有生活超市啦、業主食堂、美好生活館、木屋燒烤等等，一應俱全，係可以滿足我哋嘅日常生活所需。項目擁有國際標準嘅18同72桿高爾夫球場，喺山林草地間盡情揮桿，釋放激情同埋活力。項目亦都打造咗18萬平方嘅中央公園，以自然係輕享生活嘅理念打造咗兒童野花營地為主題嘅輕奢度假空間。項目入邊亦都有巴厘島金巴蘭峰星度假酒店，103間客房，間間都帶湯泉泡池，國際標準室內恆溫泳池，生活喺呢一度每日都係度緊假啊！嗱，依家我哋就坐售樓部嘅觀光車就嚟到高層嘅位置啦。咁我右手邊嘅話咧就係高層嘅位置啦。咁左手邊呢度就係別墅區嚟嘅。跟住睇翻後邊呢一個景觀，哇，超級正啊！一個好大嘅山景啊。嗱，呢度非常之有大自然嘅 feel 啊。咁而且今日嘅天氣咧亦都非常之舒服啊。大家有冇見到風非常之大？睇我嘅頭髮都吹亂晒噶啦。好，咁我哋依家咧去示範單位睇下。咁我哋就上到示範單位啦。咁佢呢度係7層嘅高度啊，係2梯5伙嘅喎。咁我要帶大家睇翻一個98個方嘅3房2廳2衛嘅格局。咁呢一個戶型嘅景觀真係超級正嘅，可以睇到山景、海景同埋園林景喎，超正噶。OK， 我哋入嚟望望啊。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一道門啦，防火實木門同埋密碼指紋鎖嘅。咁入嚟嘅話咧，首先會見到我哋嘅廚房，廚房就係咁樣嘅 L 字形嘅。咁呢個容納空間，我覺得係非常 OK 嘅喎，2個人、3個人都係可以嘅喎。咁呢度仲係明窗嘅，景觀都非常正，非常之開揚。咁呢度仲預留咗雪腳嘅位置俾我哋嘅。咁我哋出翻嚟嘅話咧，見到佢擺咗張圓台嘅，擺4個人位啦，都係冇問題嘅喎。咁我哋延伸過嚟嘅話咧，會見到客廳嘅位置啦。咁呢個客廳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喎，有成3.5米嘅開間嘅。咁呢度梳化位置啦，茶几呢度電視嘅位置咧，仲係非常之闊落嘅呢個空間。咁我哋望望呢個超長嘅露台先，6.1米嘅開間，6.1米嘅長度嘅喎，超長咯。佢係連通翻隔離嗰間房嘅。咁可以睇翻呢個景觀啦。咁佢呢度係7樓，我哋見到嘅咧就係山景啦，同埋別墅景啦。視野超級之開揚啊！咁我哋可能要選翻高層少少嘅話咧，就會見到海景啦。海景嘅話咧就係山嘅後邊啊，非常之正啊。OK， 我哋望望休息區。OK， 咁我哋過嚟嘅話，首先會見到呢度嚇，就係公共洗手間嘅位置啦。我哋入嚟感受下呢個空間先。嗱，係咪伸長隻手？呢個空間流動空間非常之 OK 嘅。咁個地面嘅話咧，亦都會有防滑嘅啦，亦都係明窗嚟嘅喎，唔係黑廚，唔係黑窗嚟㗎。咁呢度嘅話咧就係馬桶位置啦，呢度就係洗手池嘅位置，仲有超大 size 嘅呢啲鏡櫃，好似5星級酒店咁樣㗎。OK， 我哋對過嚟嘅話咧，會見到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就係頭先就係呢個露台就係連通咗客廳嘅，所以呢個房間嘅景咧亦都非常之正，視野非常之開揚嘅喎。咁可以作為客房嚟使用啦。OK， 我哋見到嘅就係第2間房，係啦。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啊，俾細路仔住啦。咁呢度1.5米嘅床啦，咁嗰邊仲可以做衣櫃嘅喎。咁呢個景觀咧，都係同露台一樣嘅，好開揚啦，採光好正嘅。呢度真係好中意呢度咯。
嗱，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廁啦，咁係咁樣方方正正，呢個空間都係夠用嘅，淋浴空間 OK 嘅。好，呢度就係馬桶位置啦，仲有洗手池嘅位置，嗱，都係明窗嚟嘅喎。咁我哋望望休息區，哇！呢個休息區點樣㗎？佢係咁樣嘅，做咗張1.8米嘅床啦。咁後面嘅話咧，佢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衣櫃俾我哋啦。係咁，呢個景觀啊，亦都係同露台係一樣嘅呢個山景別墅景啊，好中意呢度啊，真係。嗱，目前依家呢個高層嘅價錢嘅話咧，首期係可以最低做到1到2萬蚊嘅喎。咁好似呢一個98個方嘅話咧，呢度均價大概就係6500到7500嘅呢個幅度啦，總價60個就可以有交易嘅咯喎。